嗱，今集談期感謝咧，就係其實上過嚟噶啦，喺我以前個台度有上過嚟嘅，叫阿志係嘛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啲網民有陣時真係好驚咧噏錯咗人哋個真名啊。通常談期感謝我盡量唔會喺度嘅，費事俾壓力啲上嚟講嘢嘅人啦。咁我哋聽下佢嗰個個案啦。談期感謝。嗱，今日好高興啦！呢集談期感謝呢，咁呢個特別嘅嘉賓呢，梗係要由我呢個特別嘅人咧去介紹咧，講笑嘅啫。咁你哋聽到佢把聲之後呢，你哋會覺得似曾相識嘅。點解呢？我講少少啦，就係佢今次呢就唔係第一次上嚟感謝師傅噶啦，今次呢係第幾次啊？你自己出聲。大家好啊！我今次第二次上嚟嘅啦。咁呢，佢叫咩名啊？我係阿志啊，大家好。阿志，咁你講翻嗱，我講翻少少啦，或者阿志之前呢揾個師傅，咁如果大家網友呢仍然有印象嘅話呢，就係話佢係打一份寫字樓嘅工啦，收入係咁多噶啦，梗噶啦，又唔老細呢。就係覺得佢嘅表現唔係咁得啦，表現唔好啦，又冇得加人工，又冇得升職，做乜嘢呢都唔啱老細嘅。咁其後呢，就揾咗師傅嗰度就做咗啲嘢啦，之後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轉變，有得加人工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次阿志你第二次上嚟感謝洪師傅啦，咁你可唔可以講翻今次你上嚟想多謝師傅啲乜？師傅喺邊一方面幫到你呢？就咁樣嘅。咁上次錄完感謝之後，咁再問翻師傅咧，因為嗰陣我就投資又有少少失利啦。咁個金額都幾大下嘅，好似都過18千萬，6位數字嘅喎，個損失係嘛？係6位啊！我即刻數下先，我自己都唔記得。咦，哇！打份寫字樓工都有咁多位數字嘅損失，你都嗰份工嘅收入應該唔錯啊！之前賺落嗰啲嚟噶嘛？哦，係，跟住就差唔多輸晒咁哋啦，跟住就揾阿師傅睇下冇咩幫手啦。咁師傅就幫我做咗2樣嘢啦。其實你係想揾師傅係幫手，係即係喺你即係投資失利嗰方面點樣去幫你揾得翻係嘛？係可以咁講啦，即係唔好行錯路咁樣。已經行錯咗一大步啦，係啦，輸咗成間廠咁滯係嘛？買粒糖就輸間廠嚇。咁跟住好啦，你就喺師傅嗰度就做咗2樣嘢。呢度咧我哋就唔講得嘅。咁好啦，咁之後有啲咩事發生咧？喺師傅請咗嘢之後，咁就好奇怪。嗰一陣之後就識咗個朋友啦。本身唔識嘅，真係。係。咁樣就跟住有日咁大家食飯咯，坐低喺度傾偈啦。咁原來大家都對於投資嗰度都有啲，即係佢都對投資有興趣嘅。咁樣就咁大家研究下啦。咁跟住佢又即係大家研究下。或者係咯，即係有啲咩你要注意係嘛？同埋啲方向啊咁樣。即係講俾你聽啊！你有啲咩要注意？可能買呢一隻股票，我話呢一個投資，你有啲咩嘢你要留心啲咁樣係咪？即係另外一個方向去諗咯。即係你以前就永遠向 A 嗰邊。死牛一邊頸咁諗 A 即係 A 段，跟住原來有 B、C、D、E 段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呢個朋友係其實你係唔識嘅。之前完全唔識嘅，唔識嘅。但係我呢個朋友，即係佢個朋友就大家個 common friend，但係我識咗佢20幾年㗎啦，但係都唔知道。唔知佢即或者唔知你個 common friend 有呢一個人出現。哦，咁樣好啦，咁跟住之後佢就大家你哋鑽研啦，咁啊講咗少少你要留意嘅地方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跟住就奇怪事就發生咗啦。又奇怪，好多嘢奇怪㗎嘛。喂，唔怕你講，唔緊要嘅。OK，談期感謝啊嘛，咁所以要講啲奇怪嘅嘢嘅。咁你講下有啲咩奇怪嘅嘢發生咗，一接二連三咁樣。跟住因為之前我開始做投資或者玩嗰陣，其實我係都好怯嘅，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冇信心。冇信心咯，即係買完之後就，所以就輸好多錢啦，輸咗間廠啦。冇間廠嘅，我都想有間廠。即係船頭驚咪船頭驚炒嗰條。船頭驚咪即係冇信心啦。係啊，冇信心咯。跟住做咗嘢之後，咁我都係嗰句咧，都係信師傅嘅功力噶嘛。係。咁就
放膽去試下咯。咁就做，跟住就慢慢好奇怪啦。咁即係又奇怪啦，唔知點解。即係俾你識到一個咁嘅朋友嘅朋友，係啦。但係其實你係唔知道啊。唔知道。咁好奇怪，跟住就慢慢，唔係一次過一炮過嘭一聲咁樣樣。聽到突一聲，因為實在太高興啦，佢嗰種興奮嘅心情咧，大家唔好意思啊，佢嘭一聲咁樣，即係幫你贏翻晒啦。咁其實係慢慢咁樣贏翻，即係攞翻之前輸翻嗰啲，跟住而家就有正數咯。唔係我應該有突喎，贏得有突喎，係咪啊？咁樣，咦？你可唔可以透露又贏咗幾多？大約比之前多10零20%，唔哇係10零20倍啊，10零20%啫。我有咪後知道你幾多啦？但係如果你講10零20%都好犀利噶喎。都係啊，係咯。咁樣好啦，今次咧你又上嚟多謝阿師傅啦，先頭都講咗啦，咁就話你嗰個工作嗰方面啦，咁好啦，今次你都話自己咧要求主動咧，就話上嚟要多謝阿師傅，因為幫助你喺呢一個投資失利嘅情況之下咧，就起死回生，揾翻你輸去嗰啲，仲要有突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你有啲咩想同師傅講呢？首先咁我多謝師傅先啦，因為佢真係由頭到尾你都幫咗我好多啦。咁樣就因為初時因為我識咗呢個朋友好耐噶啦，即係我個朋友嘅朋友呢，就即係大家我同佢都唔識嘅，一路以嚟都唔識嘅。咁師傅幫咗我啦，咁機緣巧合之後，咁我就識咗呢個朋友，咁大家一齊研究啦。咁研究完，咁研究咗咁之後，咁我有啲思維就清晰咗好多啦。咁跟住就咁我就放膽咗去做我啲投資嘅決定。咁其實發現就機會就成日都有嘅，睇下自己識唔識把握咯。咁其實初頭因為我自己唔係一個即係新手啦，投資嗰啲咁新手輸嗰啲實㗎啦，冇理由一次過成啊。咁就係咁嗰陣我真係冇乜信心嘅。咁即係師傅幫咗我之後，咁就咁我都好神奇嘅。咁我好多機會面前啦，咁我都會嘗試去把握嗰啲機會啦。咁因為如果你唔把握嘅話，咁就唔係師傅嘅問題咯，咁就係自己嘅問題。機會成日都會有嘅，佢識唔識把握同埋你自己信唔信咯，最緊要對師傅有信心。咁樣好啦，咁我見到你都好開心啊，今日上嚟，因為你自己都主動要求要上嚟，多謝師傅。嗱，我所知呢，今次上嚟除咗講談期感謝之外，你都好似又揾師傅。都又做咗啲嘢噃，咁啊，我都好期待你呢嚟緊第3、第4次，甚至乎更多次呢，你就上嚟咁談期感謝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談期感謝時間差唔多，咁好多謝阿志啦，咁我希望嚟緊不久嘅將來啦，係啦，好啊，咁啊多謝晒，我都好希望再一次見到阿志上嚟呢，感謝師傅。好 OK。